多謝大家。我哋阿 Yam 袁以文小姐過嚟同大家分享嘅，有請佢哋。Hi，大家好啊！你哋食飯未啊？未食啊？未食啊？唔緊要啦，食我哋都係未食嘅。好。好，咁可以請導演同我哋現場觀眾介紹一下你嘅角色啊？好，首先多謝今日首映大家就嚟支持我哋《屬夢》啦。咁我係張家輝，咁如果我要好想好快咁同你哋講出我自己想講嘅嘢咧，就係多謝咗大家啦。咁希望大家喺睇戲嘅時候咧，就唔需要覺得有咩深度啊咁樣。娛樂片嚟嘅啫，咁你放開啲自己嘅心情，即係去俾我帶領住大家喺嗰97分鐘裏邊睇到一啲因為一啲傷感嘅故事咧，而帶出一啲夢境嘅世界俾大家。咁你咪放開自己去 enjoy 呢97分鐘咯。咁而唔需要太過刻意去分析。嗰啲鏡頭又好唔好啊？嗰個人嘅演繹又點啊？嗰個剪接咧，嗰個調色咧，嗰個節奏咧，嗰啲唔好搞嗰啲嘢啦，放鬆自己，俾我帶領住大家喺呢97分鐘裏邊睇一部令你可以忘卻現實生活嘅一啲折磨，咁又喺個電影裏邊 enjoy 呢個電影，好唔好啊？好。OK， 多謝大家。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好，跟住阿謙可以介紹下角色。大家好，我係劉俊謙。咁我喺戲裏邊飾演個角色咧，叫做Doctor Man，係一個醫生嚟嘅，係啦。多謝大家嚟支持我哋《屬夢》。Thank you。我係朱晨麗。咁咧喺戲裏邊我係福姓嚟㗎呢個係嘛？遲啲要改嘅身份證嗰啲。係啊，咁啊戲裏邊我就飾演 Doctor Man 嘅助手啦，即係護士。咁啊，我叫 Donna 啦，戲裏邊，咁大家 enjoy 啦。好，大家好，我叫阿 Yam， 咁啊袁以文，咁我喺戲入邊就係飾演阿 Doctor Man 嘅媽媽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今日我哋團隊一齊嚟到啦，咁佢哋好有心帶咗少少禮物嚟送俾大家。我手上咧其實係有我哋《屬夢》一 set 4款透明限量版嘅 postcard 啦。咁因為我哋依場係影場啦、影前啦，咁所以咧呢4位主演咧，其實佢哋準備咗啲問題想問一問大家，只要你哋答啱咗問題或者答到佢哋想要嘅嘢，我哋都會送一個禮物俾你哋嘅。咁如果準備好的話，我哋家輝導演開始先好好嗎？，準備1、2、3。好似你最快喎。係。好，我就問你啦。頭先我一嚟到咧，就即係有一個咩 instruction 俾咗你咧。You know here is IFC，OK？ We are talking about English。最緊要放鬆去睇，放鬆心情，唔好去考究太多細節。係啦 ，cut the bullshit 嚇。OK， 好犀利喎！就係放鬆自己去睇一部電影，就係其實每一個觀眾都係需要咁，唔使下下扮專家㗎。嗰度我又覺得佢拍得唔係，嗰個又演得唔使啊，帶領住跟住個 flow 去睇下我哋嘅裏邊嘅人物，我哋嘅故事，帶領住喺個夢遊嘅世界，享受個電影好唔好啊？OK，thank you。好。好，跟住阿軒。 OK 嚟啊！1、2、3，哇！你好快 OK 呢個小姐。OK，because we are at IFC。OK，so I use English to ask you. OK，why our film the name called 屬夢? What do you think? Candidate A. I think it's about the dream that you have to. You got the psychologist, right? Yep. So you have to. 唔好意思啊，我都係講翻中文好唔好啊？因為我哋呢度始終都係個頭又你開嘅。啱，求其係咁已講兩句咪算咯，下下都要玩到咁盡咩？係咪先？我哋講翻廣東話啦，不如。OK，咁我覺得就係都係攞個意頭嘅，有陣時好多嘢。好。解釋從夢境裏邊解釋翻現實，係咪啊？啱唔啱100 marks. Thank you. 可以俾張好似百萬富翁咁。好，過關，下一個問題。Thank you. 跟住到豬豬啦。豬神嚟。我都未嗌喎，你已經舉咗手咁樣，係咪應該話要
要俾佢哋問。好啊，就佢呢位呢位小姐先生啊，先生啊，係啊，因為小姐舉之前咧，先生已經舉咗啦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先生係嘛？喺邊間學校㗎？係咯，你係邊一區啊？點解佢特登過嚟 IFC 度睇？我住呢度附近。哦 Sorry. Nice to meet you. No problem. No English is okay. 啊唔使開咗個頭啊。OK。唔使啊，我哋攞個意頭嘅咋，係嘛？OK 嚟啊！我問完啦，係咩人？係咪住呢一頭？咁 OK 得啦。幾好喎你個問題，發人深省。俾你問多個有建設性啲嘅問題啦。頭先嗰個冇見。啊，你知唔知現場有幾多個觀眾啊？ 50幾個。誒答中喎又，真係啱喎，好嘢， Yeah 好真嘢。係。好嘢。下一位。好。咦，我未問你就舉，好啦，就你啦。咁我攞翻中間啦。頭先嗰啲問題咁深係咪？乜嘢驅使你今日第一日開波就要嚟睇《屬夢》啊？係愛啊定係責任啊好中意咖啡哥。 ？OK。淨係中意咖啡哥。你嘅中咩嘢咖啡哥？特別中意咖你啡哥。係中意渣渣輝啫。都中意，最中意你本人，無論你係渣渣飛定係白哥爐定係咩都中意。哇！係喂，愛啊你都要回禮嘅喎。係啊。呢個係咪乜嘢嚟㗎？回禮啊？回個禮啊！好啊，多謝晒你嚇，多謝你哋支持我哋嘅電影。Thank you，因為我哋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咁難得4位嚟到，不如我哋同現場嘅觀眾影張大合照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，嗯。咁坐邊度咧？中間。好。